愛情心理學簡單啦，都係嗰幾個理論嘅。咁首先有愛情三角理論啦。愛情三角理論咧就話我有3個元素啦，分別係激情、承諾啦同埋親密啦。咁咧，但係其實我哋又唔可以淨係用元素去睇嘅，其實都係一個關係嚟嘅。關係咧就 attachment theory 啦，佢就係咧講咧，我哋會將我哋嘅戀人視為一個 secure base 啊，跟住有 secure base 我哋就可以安心去探索世界啦。呢個就叫 attachment behaviour 啦。咁咧，但係其實咧我哋都唔係淨係講 attachment 啦，我哋自己都要努力噶嘛。Eric Fromm 咧就寫過一本書咧叫《愛的藝術》，佢就係講話我哋唔可以將愛情咧視為一啲天跌落嚟嘅，而係我哋自己咧需要好努力咁樣去練習，令到自己成為一個更加好。喂 ，B B 做咩事啊 B B 冇覆我6、7個鐘機去咗邊啊？唔係我教緊心理學啊嘛。你教緊心理學，你都唔愛我嘅，你淨係掛住教人啦，唔使理我啦。你讀咁多心理學，你都唔知咩叫愛？你講嚟聽下，咩係愛啊？愛係嗰個無語嘅瞬間。